誒，好耐冇拍片啦。咁前段時間就忙緊啲私事啦，好耐冇講股票啊或者投資方面嘢啦。咁難得久違翻嚟講下啦。咁之前都講過話 QQ 可能麻麻地啊嘛，近排。咁尋晚嗰個走勢更加麻麻地啦，就好更加一個好強烈嘅頭肩頂形勢啦。咁啊，唯有睇今晚利率公佈，睇可唔可以有啲改變啦。咁另外咧，group 入邊有 follow up 嘅咧，咁我諗喺港股度都我哋大家都開始賺緊錢㗎啦，喺港股都賺到唔少㗎啦。咁例如小鵬啦，之前大家都見到畫幅圖啦，咁啊 break out 完之後係五萬零蚊買咗啦，5萬零蚊，之後去到差唔多咁啲90蚊邊位又放咗佢。今次萬個數據啦，我哋都其實玩咗一轉㗎啦。萬個數據之前28蚊入嘅，我記得好似係啦，差唔多咁啊呢啲位，好似係呢一啲位啦，28蚊邊入啦，之後衝上去40零蚊又放咗。咁而家咧有個呢個啦，呢個我哋都做緊㗎啦，我哋呢一段期間都陸續加倉，加到而家60幾蚊。咁target 老實實咧就對比翻前高都幾平下嘅快手呢隻股票。咁 target price 暫時同 group 入面 set 咧大概80零蚊邊啦。咁有興趣都可以自己着略試試佢啦。跟住又講下呢隻啦，我哋都買咗㗎啦，係啦，呢隻都買咗少少啦，差唔多爆邊嗰時買咗。咁 target price 差唔多24蚊邊啦，去到30日都有可能嘅。mark 埋 work 啦，盡量咁農夫山泉我哋都做咗唔少㗎啦，喺啲低位掃咗少少貨啊，跟住又係睇到成日碌咗咯，有興趣就自己研究下啦。咁港股易做啲順，我哋盡量做翻啲順勢咯。美股嘅話，美股即係長線投資嘅話，咁我覺得可以慢慢逐啲買㗎啦。咁但係你話你平時做開啲中短線嘅，即係中線啊，冇話短線啊，即係做翻港股好啲咯。即係佢呢個幅度，我諗呢個通道都未必定得住啦，係咯，呢個通道都未必定得住。真係要睇下今晚利率可唔可以救一救啊？因為好危險嘅，其實佢而家見到個通道會邊浪下浪下咁樣。咁今晚如果發現不利，跟住今日又好似見到拜登啊，唔係拜登，普京唔停火係嘛？係啦，咁都大影響嘅，都大影響。咁避險情緒可能又越嚟越放大咁樣，咁呢個咪危險啲咯，危險啲咯，係咯。咁之後，哦好啦，介紹下我哋今日做緊啲咩啊？咁咧喺 group 入邊都有推薦大家玩呢一類型嘅期貨交易嘅考試啦，我哋俗稱考試。咁佢係咩嚟嘅咧？即係我哋 take top step example 啦。咁佢就係呢兩間我比較推薦嘅，暫時嚟講睇咗咁耐。咁咧佢就會俾一個 plan 你，咁 monthly 咁樣 charge 你啊。咁其實都唔使當 monthly，你當一次即係你玩一次就 charge 一次咁樣啦。咁如果你個 account 爆咗咧，咁你又重新俾個錢啦，係啦。咁咧佢個玩法點咧？佢就係適合一啲，我相信好多牛嘅人都唔知點解特別中意做短線啦。佢適合你去做短線嘅。咁可能你話你手頭上有啲成日玩妖股啊，或者最近你可能成日玩開 QQQ option 嘅，例如呢啲啊。例如我哋玩佢 put 嘅，跟住你又可以喺佢波段度賺到錢嘅。跟住玩 option，咁 option 自然而然有時間耗損噶嘛，嗰個風險係都高啲噶嘛，係啦。咁期貨有咩唔同咧？期貨其實都係食緊 QQQ，係啊，食緊呢個納斯達克指數嘅。咁佢唔同嘅話就係你係一張合約咁買賣嘅。咁其實佢就冇呢個我哋話時間耗損，係啦，佢冇呢個時間耗損。咁但係咧，如果你用自己嘅 account 去買，
自己 account 去買，因為我哋見到佢嘅 contract size 咧係指數點再乘$20，即係我當而家2萬點啦，再乘到$20就已經係去到40萬美金。咁一張 contract 咧就可能 charge 緊你已經講緊300萬港紙，係啦。咁 normally 你都唔會咁樣做嘅。咁因此咧，我哋會去玩咩咧？我哋就會去玩 Topstep、Apex Trader Fund 呢一類嘅，我哋話有少少似交易所，但係佢更加多嘅係想俾作為一間可以提供資金嘅機構，咁佢就會俾一啲 account 你，例如呢個 account 係 base 係講緊$50,000嘅，咁你就可以攞住佢呢$50,000咧做咩咧？就去做 trading， 係攞住$50,000嘅美金去做 trading， 咁做期貨嘅 trading 嘅啫。咁我哋都可以俾你睇下一啲類似嘢啦，參考人哋嘅 channel 啊，咁我哋可能都要踢翻佢。咁咧呢個平時睇開啦，佢唔係一個呢個人唔係一個 very good 嘅 trader 啦，但係佢喺啲news 嘅 breakdown 上面都 OK 嘅。咁我見到咧個界面咧其實就係上方而家咁樣啦。咁你可以加啲 line 啊，其實佢用 trading view 個界面一樣，佢 exactly 用緊 trading view 個界面。呢個係 top step 啦，咁你可以喺度 buy in contract、buy out contract 啦。咁當然個波動咧係會大好多嘅，即係可能你個指數向上向下10%、10%、10個點咁樣咯。let's say 10個點，可能淨係得0.1% 咁樣咯。咁可能佢個P&L 咧已經係講緊去到$100零、$200左右噶啦。咁不過當然，如果你有一個好嘅 strategy，你可以 set 到一個唔錯嘅 stop loss 同埋 profit target，咁個 ratio 夠靚咧，例如你嘅 stop loss 係1，你嘅 profit ratio 係5，咁樣嘅話，咁其實你有呢個手法，有個手段去玩呢一類按次數俾錢嘅trading account 咧，係好抵玩嘅，係啦，好抵玩嘅。咁例如 Topstep 啦。例如我哋$50,000美金，咁佢個 profit target 不過留意翻，首先其實佢有2個 stage 嘅，咁一般我哋有個叫 evaluation account，咁即係要做一個評估或者考核咯，我哋稱做。咁過咗呢個階段咧，佢就會俾一個叫 PA account 你，咁叫做 performance account，另稱話如之 funded account，即係佢真係俾呢個實錢嘢啦，即係你嘅每一筆交易咧，賺完去到一定amount係可以 cash out 嘅，係啦。咁咧，例如 let's say 100K 先，我哋講 100K 先，因為我本身自己做緊 100K 同85K啊。咁 100K 咧，我哋考試 Topstep 有硬性要求嘅，我印象中係每日唔知唔即係佢唔允許你做一個嗱呢個呢一做 day trade 呢一種好多常聽就叫喺呢邊好多人叫嘅就爆倉流。咩叫爆倉流咧？就以前佢冇太多嘅 restriction 嗰陣時咧，咁爆倉流啲人就會賭，即係 trade on 一啲 FOMO 一啲news 或者報告，就喺 CPI 前一秒就 buy in，咁佢 up trend 咗，咁佢咪即刻秒通過呢個 account 咯。咁通過完 account 咧，啲人又會攞呢個同樣做法去做 performance account，因為佢係一個 maximum loss 嘅。你一 reach 咗呢個 maximum loss 咧，佢就自動 cut 咗你 account，咁你又重新俾個錢。咁例如$99一個月咁樣啦，咁但係啲人就攞呢個方法去玩啦，咁就 all in，我當100K account，你15張 contract，如果 CPI 或者類似嘅公告號咧，一升可能拉大約我諗都有0.5%，咁嗰度係講緊10K 嘅美金。賺嘅話係10K 以上嘅美金，咁你就拎住嗰筆錢 cash out，所以10K 美金再兌翻$99美金一次咁嘅 account，所以爆倉流嗰陣時係好 hit 嘅，即係我識有啲香港人係攞住咁嘅手法係賺咗好多錢嘅，咁當然而家俾人 ban 咗啦，而家就佢哋想要嘅係 trader 有 consistent 嘅交易手法之類嗰啲啊，咁。我而家都做緊類似嘅 course 啦，無論喺 WeChat Group 啊定係喺邊度，係啦，咁我都推薦大家有興趣其實真可以學下呢一類嘅 trading。咁因為呢一類嘅 trading 咧，好多時候我哋除咗睇
一個支撐位或者一個壓力位咧，但我哋唔可以直接 strictly buy in 喺呢啲支撐或者壓力位，我哋更多時候需要買一個形態係啦，例如 W 啊，例如圓弧底啊，例如三重底啊之類嗰啲係啦。咁我哋靠呢一類形態同埋一啲支撐位或者一啲指標去支持咧，咁我哋喺呢啲 trading 上嘅成功率就會越嚟越高啦。咁其實嗰啲形態咧，你喺呢啲 short trade 做耐咗咧，對你嘅 long term investment 都係有幫助噶。因為例如週線、日線，我哋見到啲好靚嘅形態咧，我哋 buy in 完咧，可能佢雖然佢喺月線出現咗呢個形態咧，一般可能都要等多半年或者至一年。咁我覺得其實係有幫助嘅，命中率都高啲啦。等你有個來源，有個信心去 set 一個你覺得合理嘅 stop loss 同埋 profit loss 咁樣，係啦。咁我都推薦大家玩嘅。咁Top Step 就好啲啦，佢會有個 practice account 俾大家嘗試啦，係啦。咁我希望都可以多啲人留意啦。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唔錯一個 potential 嘅 market 可以發展下，係啦。咁我就暫時即係 through 我呢個報名咧，我暫時就未俾到一個promotion code 你哋嘅。咁我都希望嚟緊佢哋有機會揾到我嚟做 cooperation 啦。咁咧如果想 base on 呢一類嘅話交易平台去賺錢咧，但係如果你又係一個新手，即係你唔係好知幾時要 trade，幾時要做 profit stop、profit loss、stop loss 咁樣咧，可以嚟我呢邊報名上一個課程嘅。咁我 normally 係 online 形式啦，但我會帶你做一個實操，係啦。實操即係代表可能我哋會拎住 practice account，我都要求你開住直播咁樣去 trade 俾我睇，係啦。咁呢啲 trade 咧就係咯，有好多秘密啊或者一啲 skill 咧，咁而家就唔講太多住啦。咁有興趣嘅報名再揾我做都冇問題，係啦。咁好耐冇見啦，咁嚟緊都會慢慢可以出翻片㗎。咁重心就側重港股。就 long term 就美股慢慢玩咯，再推薦下啲唔錯嘅 long term investment 俾大家，係啊，多謝大家。